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平食鮮黃食流一個3-4人單位完工啦。今日拍條短片同大家分享。呢間屋主咧又係我哋同行嘅。佢揾我咧就係做咗4個項目，一個清拆工程，一個泥水鋪地板。一個用家私間房，一個鐵不鏽鋼板，咁多個項目合共咧就係132000蚊。入門口嗰度右手邊咧就係做一組鞋櫃嘅，鞋櫃背後就係主人房啦，做一張5尺嘅床，連埋一個大衣櫃。呢邊係小朋友房，做一張3尺半床，連埋衣櫃。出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做翻圓角位置嘅，兩邊都一樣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做一組寫字台，入到廚房睇睇。廚房咧就係正常做翻 L 位。嗰個櫥櫃門板係我哋公司個亮點貨啦，就係強化玻璃面板，就容易清潔打理。台面咧20mm 石英石台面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做翻櫃台，收納多啲嘢。個上身嗰度咧就貼翻 L 位個不鏽鋼板，都係容易打理又好睇。呢個廚房就係咁樣啦。喺呢度咧好多謝屋主對我嘅信任。佢喺 YouTube 嗰度揾到我嘅，喺呢度十分多謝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隨時諮詢我。我哋個工程咧平、靚、快，準時起貨。今日咧就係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